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佢哋屯馬室咁繼續努力，而家係7:37。琴晚我瞓得還 OK，呢輪瞓得非常差，就今日有精神啦。今日正常我就畫完畫做 gym， 今日唔做 gym 啦，因為今日要開工教畫畫，咁就留翻少少力。咁我抽到2個鐘嘅，我睇今日個天同個狀態。個天有雲啦，但係都係呢2個禮拜嚟、3個禮拜嚟最好嘅情況啦。咁就琴日我做咗呢度，我做咗呢度同埋上邊嘅。咁今日我做啲未做過嘅位咯。我諗我做少少個邊我要嘅，呢度未 describe 嘅。可能我花少少力氣做呢度。最主要係呢度未做，呢度完全未做，呢度係鬆晒㗎嗰啲樹仔，即係呢個位我未做嘅。咁樣我係2-3筆去做到嘅之前，咁我今日會做啦，咁就夠玩2個鐘㗎啦。好 OK，一陣做完再同大家分享。好，大家好，歡迎屯門畫室，就2個鐘冇半，9點半。7點半開始，8點半9點半。咁今日就即係都有雲啦，但係都好陽光。咁就做咗好多。今日做晒依忽鬆先，然後依邊有鬆嘅依度，即係依個位。上面依忽非常又唔係非常嘅，但係都係難啦，都係難嘅。咁樣搞咗佢鬆筆啦，全程都係用翻細筆仔去做。咁佢光嘅話咧，就可以做翻前後感覺，因為我今日嘅光去望到就呢一忽係前啲，下邊呢度係後啲嘅，即係呢個會向前少少，咁就喺度推呢啲前後關係啦。咁就仲有呢一忽鬆晒嚟做都係困難嘅，同埋陽光今日夠㗎，個陽光夠，個天雖然灰，做唔到個天嘅藍色，但係就陽光夠咧，佢啲 light and shadow 個位置會同灰天唔同嘅，咁就因為我想做好曬嘅，即係做好陽光嘅，咁所以我跟翻呢個陽光去處理翻佢啦，咁就啲光嘅位置都係啦，仲有陽光好夠咧，我未滿意嘅，即係做依度啦。大家見到有個窿㗎嘛，然後周圍有啲光嘅樹啦，唔同顏色啦。咁呢個光嘅位就係依度。咁唔知 iPhone 影唔影到？其實裏邊就有 layer 嘅，咁啊可以落啲好深色落去。我落到好重㗎啦嚇，即係好象牙黑溝少少檸檬黃，咁我就做呢個暗嘅層次啊。咁就一定要好光先至做到嘅，就未做完嘅，未翻 tune 嘅。但係基本上都做咗啦。我印象中我冇試過畫一張風景畫，起稿嗰時用豬毛筆，但係我冇記錯，應該計埋今日過去嗰2次，計埋依次就3次咯。就全程都用細筆仔去做，冇用過豬毛嘅，慢慢雕。咁就我滿意嘅而家，但係隻眼好攰，咁同埋之前諗住係8點半到10點半啦，但係就發現早少少就一來冇咁曬啦，二來我精神狀態好少少去做咯。咁仲有啲碎筆去做咗呢啲處理啦。咁有粉絲喺 YouTube 度話不如我拍條片有 time lapse 即係擺面擺杯，但係真係冇辦法 set 咁多架啦。二來係如果嗰個我以前都拍過㗎 time lapse 嗰個位，如果遮住自己我又入唔到張畫，始終唔係一個like 嘅短片啦，我係想記錄翻，所以唔好意思啦。如果大家想睇咗一筆一筆畫晒，咁就唔會有呢啲出嚟嘅，因為嗰啲係 show off 嘅，又做唔到太多。依張係好認真去處理一張畫。好將我每次遇到嘅
畫畫嘅情況同大家分享啦，就冇乜 dramatic 嘅嘢，又係嗰句。不過我 OK， 我開心嘅今日。好，咁就唔知聽日畫唔畫啦。如果聽日畫就連續畫㗎啦。天文台話聽日會好熱，咁就我睇下精唔精神啦。因為今晚直播但係如果瞓得到6個鐘冇乜醒，都夠力可以畫一招。OK， 咁我哋下次見。仲有提下大家like share 嗰啲成啦，好嘛？參加我嘅畫班啦，幫襯我 Mini Pitty 買嘢啦。OK， 係咁，拜拜。有冇用廁所啊？冇用廁所，但係佢八卦仔嚟嘅。八卦仔啊？八卦仔嚟嘅。佢咬嘢。佢咬報紙。俾林姐睇下。呢啲叫八卦仔啊？佢咬嘢。係咪牙痕啊？佢本身有識用貓砂嘅。睇佢。我好似好奇喎，頭先係3個得滯。適應咗就好。好似好精靈喎。開始曳曳啦。咩嚟嘅？點解叫幾個叫唔開嘅？咁多人望住我嘅。叫幾個叫唔開嘅，講咩嚟嘅？有時講唔夠力啦，有時講唔夠力啦，可以講打開手，所以我係咁啦。喂，廁所你去唔去我哋玩㗎，小朋友？好甜喎，唔好挖菇喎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在點 mini.com。拜拜。